啊，同學又落大雨啦！嗱，唔係為考試咧，我哋有啲嘢真係要睇睇喎。落大雨，大家見過咁樣嘅狂野之河未啊？超大水量啊！因為依家唔知係咩雨啦，好大雨落到嚟。咁我行喺附近俾大家望下啦。嗱，點解俾大家睇呢條河咧？咁因為咧就補足翻我哋上堂教嘅所謂 succession 啊。嗱，如果我哋相對穩定嘅地方，譬如陸地呢啲地方啦，有片大石出現嘅話，咁之前拍片段都講過啦，係咪？佢嗰個入邊嗰個生物個 community 嘅成分係好容易估得到嘅啫。咁啊，先係 pioneer 啦，跟住草啦，跟住啊大啲嘅植物啦，跟住樹啦，等等等等，係好易估到。我有假設嘅，即係嗰類嘅 succession 咧，一定係個地方穩定咧，我哋先估計到下一步係點嘅。咁但係相對呢個地方咧，見唔到？呢條河咧，每年我諗春夏季咧都唔知澎湃過幾多次啊！咁呢類嘅生境咧，譬如話河堤兩邊啊，或者石原上高嗰啲咁嘅生物咧，佢嗰個演變咧，其實完全受制於呢個 external factor 嘅。呢個即係雨水啦，見到好似 flooding 咁啊嘛。咁原來咧就控制一個地方嗰個生物嘅組成部分，即係 succession 啦。其實可以有啲地方咧，就係主要個主因咧，就嚟自生物本身嘅。即係腐爛啦，改善嗰個環境啦，累積泥土啦，多啲 humus 啦，咁下一浸嘅生物咧就會 replace 咗上一浸嘅生物啦。咁呢個係我哋學嘅。咁但係原來呢啲地方咧啲大嘅河呢啲咧，咁其實完全嘅上高嗰啲生物啊，由咩組成部分啊，而家演變成點咧？咁原來唔受自己控制嘅，完全係受啲 physical factor 影響嘅。咁介紹多兩個字俾你聽下，即係我哋學嘅。課堂入邊學嘅嗰種個 succession 咧，就係叫做叫做 autogenic succession，AUTOGENIC， 即係自己自發性嘅。咁但係而家呢個咧，無論生物幾努力都好啦，你諗下喺石上高嗰啲河入邊喺石上高啲生物咧，點樣嘅 succession 啫？咁呢個完全受制於外界嘅因素嘅。咁呢個咧叫 allogenic succession。ALLOGENIC， 大家欣賞下呢條狂野之河啊！好大雨啊！依家我都唔係好敢行上上游嗰度啦，因為太冒險啦。係啦，呢度係荃灣嚇，呢條河就係好大水，但係冇乜人知喺邊度。好，嗱，溫下 succession 咯喎，即係我哋學嘅嘢其實唔係好多嘅嘢嚇，即係好似 eye opener咁啦，大家嚇即係識多啲嘢啦。